各位觀眾，今日就由大島與龍威直擊 Luban Cup 2025嘅總決賽。而家我哋試下去呢個東京國立競技場嘅附近打探下先。大家如果去國立競技場咧，都係住翻新宿嗰邊會好啲咯。今次咧，因為咧新宿嗰邊太貴啦，你 apart hotel 都要起碼3萬英起喎。呢度係咪正式嘅球場？想睇咧 ，come on！各位，呢一度就係東京國立競技場啦，坐滿晒人啊，有成6萬幾個座位㗎，有呢一個規模，都應該幾適合我喺度開個演唱會。係。呢個聽嗱，觀眾朋友，今次我哋呢一個大島與龍威嘅 special seat 係啦 ，J League 咧主辦單位幫我哋整呢個咁靚嘅嘢俾我哋啊！係啦，咁啊有幾位觀眾同我哋一齊去咧，佢哋都有份嘅，正係啦，下年唔好走步啊！我龍威做咗幾廿年人，咁串嘴嘅入口咧都係第一次見。呢個唔單止係我哋大島與龍威嘅光榮，亦都係代表住日本 J League 聯盟對我哋香港觀眾嘅尊重啊！我哋逼啦。我聽講都係海外第一次做呢一個牌俾人，係啊，我哋可唔可以搬翻 office？ 係啊，我哋好想要，我想要唔係真係嗱，唔係我哋咧呢個咧可以拆嘅，好，拆。今晚先，係啦 ，OK。呢一塊咧仲好過你俾個獎杯我。聽呢度負責人講話，對面呢一間拉麵店咧，啲豬骨湯麵幾好食嘅。其實我哋而家咧就入咗記者招待會嗰度，有專業嘅採訪。呢一個 team 啊，卡舒華卡斯華係啦，咁卡舒華嘅選手咧就喺嗰一個通道咁樣過一過嚟啦，係嚟到呢一度嘅，係。佢哋入嚟咧都好貴重嘅一個時間嚟嘅，係咁咧佢哋咧可以輕微 high five 嘅，你會唔會咁做啊？都做下啦。nice。咁啊，的確係職業嘅選手咧，第一咧係好香，聞到香味，同埋夠結實。嗱，啱啱咧就係我呢一邊嘅卡舒華呢邊嘅，下一個咧就係你嗰邊啦。但係好可惜，原來係完全唔同時間入場嘅，所以咧我話去咗拍其他嘢，變咗睇唔到啦。呢個好癲，呢個好癲。你排幾個鐘？買咩㗎？買啲衫褲鞋襪，全部嗰啲垃圾嘅嘢咯。咁巴斯維啊？咁犀利啊！我哋咧唔使㗎，我哋唔使㗎，我哋咧喺上邊填就得㗎啦。填跟住俾錢咧，佢就有得，唔使排隊嘅。但係有個電視台嘅人喺度嘅，係，我打招呼。係啦，佢唔可以拍我咯，因為我係卡舒華。既然有電視台喺度啊，咁啊喺側邊扮下嘢，養下，睇下會唔會訪問我先。香港から来てくれて。あ、香港在住のサンフレッチェファン。係。はあ、すごい。頑張ってサンフレッチェの北島選手は。唉，大陸玩出火，佢問我最中意邊一個港島嘅選手喎。好在我依稀記得大島田擊掌嘅時候，對面有個咁樣嘅牌。東東純喜さん。はい、東選手。どういったところが魅力的ですか。かっこいいから。フェイス。かっこいいです。見た目、ビジュアル。はい。そうですか。やっぱり。ここ？新しい星が刻まれてほしいですよね。問咗我最唔識答嘅問題，好尷尬，好尷尬。喂，而家播㗎啦，佢哋。你而家打俾啊 Hiroshima 嘅朋友睇住，因為你會出現㗎。啱啱頭先啊 Director 講咗live 嚟㗎。 ，live 嚟㗎。喂，唔係講笑，真係咧嗱1點開波，而家11點半啦，即係2個半鐘前已經咁多人排隊喎，所以你大家過嚟睇波嘅人咧，早少少過嚟。派定隊買啲嘢食先入去好啲。
嗱，日本睇波咧就同外國睇波最大嘅分別係咩咧？佢哋係可以一齊排隊一齊買嘢食嘅，但係外國嗰啲咧，你如果堆埋一齊咧，分分鐘開拖嘅。咁就日本咧，真係冇呢樣嘢。係啦，即係撐還撐就唔會搞事。係啦，呢個係幾好。我頭先揸住嗰粒星咧，原來好有意義嘅。呢一度咧，而家咧係有4粒星啊嘛。如果佢今日贏咗之後咧，下一次咧佢哋就有5粒星。嗰粒賀斯咧就喺度咁樣彈出嚟㗎啦。教練幾 hyper，越行越前。不過你要顧住我先得㗎嘛，我係着住紫色衫嘅大佬。邊位咧？咦，你係咪大佬先生啊？係啊，我想揾龍威啊，龍威先生應該喺入邊嘅。唔喺入邊啊？龍威就係你咯。呢一間就係我哋包廂睇總決賽嘅房間啦。雖然唔算得上係好豐富，但係零食啊、飲品、小食呢啲呢，你當佢自助餐咁樣呢，食完再添就得㗎啦。而一陣間呢，我哋就可以好似貴族咁樣坐喺呢個專屬嘅觀眾席嗰度呢，欣賞呢一場咁緊張刺激嘅總決賽啦。好高興大家嚟到日本聯賽杯2025嘅總決賽。由黃色衫嘅柏雷素爾對呢個紫軍港島三戰，不過今日呢，港島呢就着咗白色衫喎。由於開咗波之後呢，我就唔可以影落個球場嗰度嘅，咁啊，所以呢，就由我龍威代表港島三戰，而對手呢，就係大島田撐嘅黃衫柏雷素爾啦。大家又估下，究竟係大島贏啊，定還是龍威贏啊？アジアで戦うプライドがある俺たちは止まらない。其實呢一場波咧都有好幾個入球嘅，大家又估一下，究竟係教練黃軍柏雷素爾入波先呢，定還是係龍威撐嘅港島入先呢？好啦，大家有冇睇過呢一個？呢個係真嘅獎杯，唔可以摸，係可以打卡，係啦，咁近嘅。佢呢個咧就一陣間2個半鐘後贏咗嗰隊嘅隊長先可以攞港島贏面大喎！哦，黃牌，哦，瀨嘢！入波啦，1-0！港島三戰先拔頭籌，1-0！好，呢球波就由界外球掉出嚟，然之後掉到門前，之後衝咗個高佬出嚟，頭槌一壓，搞掂！我仲串緊佢，都未串完啫，又嚟！哇，勁啊，好勁！得点は3分的6番の24番東俊樹選手です。東啊！東選手，直射！哇！足球嘅嘢啊，真係好難講嘅。正所謂得饒人處且饒人啦，得些好意須回首啊，定還是係得寸進尺咧？咁啊，大家又估下啦。結果係0-3，大比數領先。Oh my god！ 3個唔同嘅入法都有晒啦。3-0。除咗同咁靚嘅獎杯打卡之外咧，仲可以同經典球員影相嘅。啱啱走咗嗰幾位，其中2位就係啦。嗱，因為頭先身後咧就太多人排隊，根本我就影唔到係啲乜嘢。原來咧呢度後邊啲人咧全部都係 Souvenir Shop嚟嘅。咁呢一邊你就應該係紫色嗰邊嘅。
啊，咁應該有一邊咧就係賣黃色嗰邊嘅。食飯嗰啲咧都差唔多收檔啦，佢哋都走㗎啦。係啊，漢堡牌嗰邊，本來咧呢一度咧就係貨賣呢啲小食嗰啲咁嘅地方嚟嘅。誒，仲有焼肉喎，哇，咖喱啊，ネギタン，焼きそばネギタン，係要唔要啊？打下啦，不如嘛？焼きそば？割引あります？お、嗱，半價，靚女俾半價，お、いいっすね。50% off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いくらですか？一つ250円です。250円咋？喂，10幾蚊咋？喂，250円即係咪買兩個咯？買兩個啊，係。俾下2個ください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兩個再嚟嗰筆先，就唔係嘅。こんな早く閉まるんですね。そうなんですよ。ハーフタイム終わってすぐに。みんなそうなんですか？大體。觀眾朋友，我聽講冇咖喱食，所以買個兩個炒麵俾你哋。下半場開始已經係全部收檔㗎啦，係，所以就一定要比賽開始前要嚟咯。焼きそば屋さんですか？重版牛嘅證明書嚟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呢一個腸仔啦，肉汁腸仔，同埋呢個就係腸仔同埋嗰個薯條，同埋焼きそば。咁你早啲嚟啊！我想食呢個添嘛。哎呀，ちょっと前半中に来なきゃダメなんですよね。呢個老闆就真係大方啦，見就嚟收工咧，請我哋兩個食麵添喎。既然係咁，我希望大家都可以記住呢一間嘢嘅名字——肉之九門堂。哇！爭啲死嚟啦！好啦，射完出去買嘢食，翻嚟睇波先。有啦，1分啦！有啦，終於1分啦！仲有15分鐘，嚟多2分。我自己就好少食呢啲日本炒麵嘅，可能嗰陣時百貨公司賣嗰啲炒麵咧就唔係咁正宗啦，嗰個味道咧硬係咧就似，但係就唔知點解咧就怪怪地。原來喺日本食呢樣嘢果然係好唔同，就咁喺個外賣車嗰度買嘅炒麵都竟然係咁鬼好食嘅。嗱，結果出咗嚟啦，3-1。雖然係咁嘅結局，但係咧兩隊都打得好精彩咯。成場比賽完晒啦，咁啊3-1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直接落球場為我哋優勝咗嘅隊伍慶祝啦。冇錯啊，咁好嘅氣氛。一陣間咧，球員啊過嚟繞場就，咁而家咧你就變咗黑色，即係中立嘅。你又可以繼續同佢擊掌啦！哇！優勝隊1億5千萬yen啊，勁啊，發啊！睇完場波，仲有機會同優勝隊嘅球員擊掌，夠晒熱血啦啩！而且球員個個都幾企理、幾英俊咁樣。咦？等陣先，你唔係就係你啦？就係頭先喺廣島電視台訪問嘅時候救咗我嘅而家之選手東俊希啊！好波，兼靚仔啊！係有你一半。多謝。嗱，我身邊咧就有一位香港嘅朋友，啱啱就睇完呢個 VIP 包廂嘅 J-League 啦，咁啊想訪問一下佢啊，睇下有啲咩感想㗎嘛？點啊？呢場波精唔精彩啊？非常精彩，係咪？J-League係第幾次睇咁咧？第一次啫，第一次，哇！你第一次啊睇到咁盡咁樣係嘛？咁個心情係點啊？心情非常之興奮，興奮嘅，係，同埋好熱血啊！好熱血啊！成場波入咗4粒波啊，即係3-1啊嘛！滿唔滿意個賽果？非常滿意啊！
係好緊張刺激。覺得呢一個包廂房呢一個咧，算唔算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咧？十分之好啊，因為佢又有嘢食啦，係係啦，又有好好嘅招待啦，係啦，咁空間感又好足夠啦。哇！喂，呢啲全部都係 model answer 啦，唔係我作嘅，係咪先？嗱，你覺得大島遇龍威今次係招呼得好唔好咁咧？哇！呢個唔使講啦唔使講啊！真係好到不得之了啊！哇！面紅啊！好多謝你，唔好客氣。 Thank you。我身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couple 嘅，咁想訪問一下佢對於今場波嗰個結果咧，你哋滿唔滿意？結果唔滿意，唔滿意係應該點樣？結果唔滿意，係咩？哦，你捧黃色嗰隊㗎？係我同我爹都捧黃色啊嘛。哦，咁樣，咁但係最後尾嗰粒都入得好精彩啦，即係係咪先？咁你睇算係咁㗎啦。算啦。不過嗱，如果以睇波嚟講，4-1，唔係 sorry 3-1係嘛？入咗4球波都算精彩㗎啦。係。雖然有2球咧，我都係眨咗眼就睇唔到嘅。係。咁覺得整體點咧？由入場開始到而家。好開心，唔係因為咧啲球迷咧全部都好興奮咯。係啊，好投入。好投入啊，超投入啊！啲打氣聲咧係冇停過咯。係，我個人認為佢攰過喺場度踢波嗰啲。係啊，大佬揈旗嗰個揈咗成日喎，大佬幾犀利係嘛？兩邊都好勁啊！係啦，咁你哋好犀利啦，即係包咗房去睇呢一場波啦。嗱，第一次我唔知你係咪第一次包房睇波？係。第一次啊？第一次。感覺點啊？都係好正。係正嘅。正嘅。係啦，即係有啲呢個位就可以睇得好清楚添啦，同埋冇得輸啊，兩邊都睇晒。係因為開頭咧，我哋擔心咧 VIP 位會唔會冇下邊嗰啲咁興奮啊？係啦，即係個氣氛會唔會冇下邊咁開心啊，或者點樣啊？但係咧，原來佢可以宏觀晒成個場咧，其實仲正過喺下面睇咯。係因為咧，你呢個位咧確實係睇球賽之餘，就睇埋啲觀眾啊嘛。係啊。咁有啲新體驗。咁最後尾嗰 part 啦，落到去頭先可以同佢哋擊掌握手呢樣嘢，嗱我都係 surprise 嚟嘅，我覺得。係啊。你係覺得冇諗到？冇諗過。係咁啊。超值。滿意嘛？滿意。係嘛？非常滿意。咁今日大島遇龍威大隊 OK 嘛？好 OK，非常好，兩個都非常好。嗱，唔係逼佢嘅，不過我一陣間會送翻啲獎品俾佢咁解。呢到底乜沙？呢到底乜沙？多謝晒。係啦，呢個其實就係嗰個受訪者啦，就唔係嘅，喺呢邊。好多謝晒，好多謝。喜歡我哋節目嘅朋友，希望你哋可以踴躍留言、讚好、訂閱。有你嘅讚好，我哋會做得更加好。如果你都對日本足球 J-League 聯賽有興趣嘅朋友，睇完影片可以去我哋嘅描述欄嗰度，我哋會俾條 link 你，一撳入去裏面有好多 J-League 嘅資訊，同埋有買門票嘅方法㗎。唔識日文唔緊要㗎噃，佢有英文㗎。J-League 佢哋咁支持我哋香港人嘅觀眾，我哋唔係唔撐佢係嘛？多謝收看啊！J-League 真係對我哋啲觀眾好啦，仲送咗少少禮物咧俾我哋咧分享俾大家。嗱，呢件 T 正啦啩，大碼嚟嘅，即係我都啱着嚇。答啱問題送俾你，另外仲有呢個片送埋俾你哋。Leuven Cup 嘅金字毛巾有埋 trademark 㗎。Imabari 㗎，日本最正嘅毛巾。仲有影片之中，我同阿大島田着住嗰件球衣，都送埋俾你哋。只要你喺我哋嚟緊嗰個 live 嗰度答啱問題，咁你就可以得到㗎啦。記得留意我哋開 live 啊！不過先要條件咧，就係要訂閱咗大島遇龍威先喎，抵訂閱啦，係嘛？成日都有嘢益你哋。撳多幾個 like 就最好添啦，多謝收看。